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時多貓 TV， 我係倫。今日咧，我一個人嚟到士林夜市啊，因為阿 Joyce 約咗朋友食飯，我自己嚟士林夜市行下。今日咧，我想食一啲我從來未食過嘅隱藏小食，介紹俾大家。同埋我想行下嗰個地下美食街，因為呢個地下美食街咧喺半年之前翻新咗，聽聞話係咧而家好乾淨、好企理，又有冷氣，係好舒服嘅。咁我想睇下裏邊究竟係點啊，有啲咩食㗎嘛？咁之前咧未翻新前咧，基本上我係唔會落去嘅，我覺得裏邊咧好污糟邋遢啦，有陣味啦。而我又覺得有啲危險，咁今日咧就拍俾大家睇，睇下個美食街咧變成點樣樣啦。咁我哋而家出發啦。第一間我想嚟試嘅就係呢間銅鑼燒啊，近期咧係 IG 好紅啊，因為個銅鑼燒咧話好特別，好好食，睇下有幾好食先啊！我哋你好，同學你好，想要一個鬆餅，目前要排到7:25哦。好啊，沒關係。稍等一下哦。一個鬆餅，對，什麼口味？啊，一個紅豆，一個奶油吧。好，稍等一下哦。好誇張啊！6點鐘開門咧，我一嚟到咧，老闆話咧，如果而家要排隊買得比較多嘅話咧，係已經要排到7:45，即係已經係要排個幾鐘。跟住我睇到佢上邊嗰張紙寫咧，其實你可以3點鐘開始又打嚟預訂。咁因為我買得少咧，老闆好好，即刻整咗2個俾我。佢有紅豆味同奶油味。佢個做法咧好特別嘅，係一個銅鑼燒啦，但係咧佢個背面咧係整得好 fluffy， 好多空氣感咧。然之後反過嚟用我哋平時個底嚟包咗喺個面度，所以咧佢係好似一個海綿咁啊，好靚。好多人話好好食，我試下先啦，25蚊一個。好似食緊海綿咁，好 fluffy。然後咧佢個奶油咧做得好好，好清爽啊，一啲都唔油膩，好好食呢個嘢。嗱，食埋個紅豆味先啊！紅豆都幾好食，不過紅豆就比較甜啲，奶油就比較清爽少少。但係兩個都好食，兩個都買啦，25蚊好平。不過如果你比較多人嘅話咧，建議都係即係你3點打後打嚟預約定就啱噶啦。如果唔係咧，真係有排等個幾鐘。好多人一問完之後就即刻走，好食，推薦士林銅鑼燒。不過呢間嘢咧係比較難揾嘅，所以我從來都未嚟過呢一度。佢係咧唔係一個主街度嘅，佢係一條咧有蓋嘅巷仔入邊。就係咧喺前邊呢個玩射波波同埋美食街入口側邊呢度，呢條巷仔入到去中間咧就有間士林銅鑼燒㗎啦。第二間要食嘅就係呢間咧好朋友涼麵，係米芝蓮推薦嘅，係攞咗4-5年嘅，已經好誇張。但我之前都係未食過嘅，60蚊一碗細嘅涼麵，其實就係普通嘅涼麵咧，有啲麻醬，有啲青瓜咁樣咯。咁但係點解攞米芝蓮咧？試下係咪真係咁好食先？佢咧有辣有唔辣嘅，然之後咧仲可以素食嘅，咁我就揀咗辣同埋唔係素食嘅。咁食落咧個麻醬係好濃郁，係真係好味嘅。佢做得好嗰樣嘢咧就係咧，佢啲麵咧係冇黏埋一嚿，係一條一條分開嘅。好多比較唔好嘅涼麵就係一餅麵係打唔開嘅。呢個咧佢個麻醬濃郁啦，而且個麵咧係爽口彈牙，同埋係冇一餅嘢咁嘅。食完個涼麵啦，總括嚟講咧，我覺得佢係一個好食嘅涼麵，個麵爽啦，個麻醬好濃郁啦，但係你又唔好覺得佢係食完就會哇一聲嗰啲好好味嘅嘢咯。我覺得未去到係嚟士林夜市必食嘅一間店，但係如果你想食涼麵嘅，呢間係真係推薦嘅。下一間我想食嘅係呢間啊，萬物拔絲，我想食咗幾次都食唔到。呢間咧係拔絲地瓜球啊，即係好似拔絲香蕉咁辦，但係拔絲地瓜球，但係今日冇開喎，先話星期3喎，唔知點解唔開喎，定係未開咧？有啲失望。我今次咧係最想食呢個拔絲地瓜球，但係食唔到，好可惜。下次再嚟喎又。咁我哋去食第2間先，跟住就想食呢間咧一派胡言嘅酥炸臭豆腐。呢間咧係炸得好香口，好脆嘅。啱啱炸起，好脆，係啊，
佢係算係嗰啲咧唔係好臭嘅臭豆腐嚟嘅，經過都唔係聞到好臭嘅味道。試下先啊！個皮咧炸到超脆，個皮咧好 crunchy，好多粒粒嗰啲脆粉喺表面，係好正啊呢個。跟住咧佢加咗啲椒鹽啊、豉油啊、辣椒咁咧，好正啊呢個。佢脆得嚟咧，個豆腐裏邊仲有好多汁，好食。70蚊有7大嚿，都算好抵啊！我最近睇新聞咧，話士林夜市咧少咗好多人，啲人話咧個新聞就話好多人去咗個地下美食街，所以少咗人。就咁睇落又真係喎，而家已經係6點幾咧，我而家係行得好舒服噶。之前咧廟依度呢條巷咧係逼到行唔到噶嘛，而家係可以咧輕輕鬆鬆咁樣行，係似乎真係少人咗。你睇下嗱，咁樣影埋去咧好疏落嘅，呢邊影過去都好疏落嘅。每次講到士林夜市冇人嚟咧，下邊啲留言咧一定話係抵死㗎，話士林夜市咧劏遊客啊咁樣啦。但係認真老實講咧，我係冇覺得士林夜市劏遊客嘅，我覺得佢嘅價錢咧同其他夜市係差唔多。譬如頭先我食個臭豆腐70蚊，然之後嗰個涼麵60蚊，跟住嗰個銅鑼燒25蚊一個，我又冇覺得比其他夜市貴咯，我覺得係差唔多價錢咯。可能有某幾間鋪頭係會劏遊客啦，但喺我嘅經驗入邊咧，我係冇俾人劏過嘅。食咗咁多炸嘢，我每次嚟士林夜市都會幫襯呢間青草茶嘅50年老店，解下熱氣。一杯大的青草茶無糖，35蚊一杯。有啲薄荷味咁樣，真材實料。食完熱氣嘢咧，清下熱係啱啱好呢個。嗱，咁食咗幾檔之後，同大家落去個美食街睇睇我而家，睇下變成點先。哇！有冷氣喎，同埋好整齊喎，好乾淨喎，地下冇污水喎，一啲臭味都冇，冷氣好涼。係真係好乾淨，好企理喎。個感覺係去咗百貨公司嘅 food court， 睇下咩食先啊！一落到嚟有一間鐵板燒，乾淨企理啊！50年老店啊，大頭龍。亞中冰店。呢間又係老店，大餅包小餅啊，咁樣嘅。生煎包烏龍麵。波仔煎啦，啲小台菜熱炒咁啦，呢啲係有啲麵啊、湯包啊、越南粉呢度有間啊，烤鴨夾餅喎呢個，食烤鴨夾餅同麵線嘅約燉排骨咁樣，紅燒臭豆腐、泰國嘢、月亮蝦餅、打拋豬飯，有棺材板喎呢度，炒粉麵，有啲飲品啦，果汁，烤魚同埋烤蝦。夜市王 No.1 喎呢間，啲平價嘅牛扒，哇炸洋葱喎呢間，好靚仔喎呢個炸洋葱，有間豬腳麻辣燙，都係熱炒，飲茶，雞肉飯，另一間鐵板燒。花枝羹炒飯，呢度有鍋燒麵炒飯，又有間漢堡，小火鍋都有，仲有蚵仔煎，小籠湯包。行咗個圈啦，真係好乾淨企理。我而家坐緊嗰張台同凳咧，係冇黐立立同埋靚立立嘅，係可以掂落去嘅。比起之前咧，係好咗10倍有多，係真係好舒服，有晒冷氣，好涼。然後好通風，一啲異味同污水都冇，係完全改觀。不過呢度嘅感覺咧就唔似一個夜市咯，只係一個商場裏邊嘅 food court 咯。而佢食嗰啲嘢食咧都唔係小食類嚟嘅，係比較似係晚飯多嘅。譬如有鐵板燒啦、熱炒類啦，有啲越南嘢啊、泰國嘅麵食咁啊。你嚟呢度咧食1-2間就會 KO 咗㗎啦，你會好飽㗎。
如果你想食小食嘅話咧，呢度係唔係咁啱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你想食下台灣啲地道嘢食咧，呢度係 OK 嘅。求其食一間咧，都係台灣人 local 日常會食嘅嘢嚟嘅。似乎士林夜市真係少咗好多人喎。呢間炭烤雞扒咧，竟然條隊咁短。平時咧條隊咧係排到轉晒彎嘅。係咧，未開門就已經排隊㗎。而家咧係夜市最旺嘅時間，7、8點咧都係得幾個人排。其實我本旅遊書都有介紹過呢間炭烤雞扒，但係我冇食過㗎，因為呢間係士林咧係最出名嘅，一定要介紹嘅。咁但係咧每次都好多人，我就唔想排隊。今日咧人少少，就排嚟睇下究竟有幾好食啊！竟然排咗5分鐘就排到，平時肯定排半個鐘以上。可想而知，士林夜市咧真係少咗好多人。呢塊雞扒100蚊，聽落好似好貴啦，但係其實咧佢個 size 咧係大過我塊面，好誇張。佢咧係先炸，然之後搽醬，再炭烤嘅。哇，好熱好熱好熱！仲有汁嘅。有少少燒烤味，然之後個醬咧係甜甜酸酸咁樣，幾好食。仲保留多好多肉汁，但係咧我個人就唔係好中意食搽咗醬嘅雞扒，我係比較中意食嗰啲古早味嗰啲炸雞扒多啲。但係佢係一個咧做得好出色、好嫩滑嘅雞扒咯，係好食嘅。咗全晚夜市啦，今次係我行士林夜市行得最舒服嘅一次，係真係好少人。忠誠號蚵仔煎冇人排隊啦，玩遊戲嗰啲攤位冇乜人玩啦，連雞扒都咁快就買到，係真係少咗好多人喎。個感覺咧係有少少冷清嘅。咁唔知係咪因為台灣啱啱放完年假啦，所以冇乜人啦，而且今日又係平日嘅夜晚啦，同埋已經係10月咧，學生開咗學咧，冇乜遊客係咁啊？定係士林夜市真係沒落咗，大家放棄咗佢咧？好多人嚟台灣中意夾公仔啦，喺士林夜市嘅隔離咧有一間超大嘅夾公仔鋪，就有前面呢間甲子園，好多嘢夾入邊，同大家望下佢。好大嗱，呢個係零食場嚟嘅，你可以夾啲零食翻屋企食啦。有啲公仔麵啦，有二味泡芙夾啦，紫菜、芭樂乾，哇！有滿漢大餐喎，呢個正喎。都有啲公仔、娃娃、布丁狗、公仔。我是電話，你真係是電話，我覺得公仔。我呢個場都真係好大，我諗有100幾200個機，咁有零食啦，有啲公仔啦，咁有啲飲品啦。如果你夾完覺得食唔晒或者唔中意食咧，你仲可以攞翻去換分，然之後換出邊嗰啲禮物嘅。咁呢零食場都應該幾好玩，大家有興趣離開士林夜市咧，都可以過嚟呢邊夾下玩下咁樣啦。佢仲有分難度喺度，5點就係難度係三粒星。咁呢個難度都係3粒星，就夾飲品嘅。咁呢啲難度咧，飲品嘅就係1粒星1點啊，10點啊，難度係5星星。咁呢個應該係好難夾啦，睇嚟。咁你就可以依自己嘅能力揀翻唔同嘅機台去夾，最緊要夾得開心，有收穫就得啦。咁咧我都係咁依夾咗100蚊，因為我係唔識夾公仔嘅。咁啊夾咗2樣嘢，一包紙巾同一包飲品，都係嗰啲最容易嘅新手堂。如果大家中意嘅都可以嚟呢度試下玩下甲子園啊！咁今條片就嚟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片，記住留言、訂閱、按讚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